我上個星期咧就有機會係到馬來西亞嘅庫欽參加第10屆嘅華人福音大會華福大會。咁呢次咧係我哋華福50週年嘅好重要嘅一個 milestone 啦嚇。咁今次嘅參加者咧有1700個人左右啊，分散喺世界各地。咁我哋好開心一齊咧，我哋用神嘅話語彼此提醒。我哋係了解神係每個地方每個環節教會職場上邊俾我哋嘅帶領。咁咧今次嘅主題叫做時代嘅聆聽，與神共創。咁接住落嚟咧，上2日咧我就即刻翻到去英國。咁喺呢個英國我哋嘅宣教工場，當地嘅宣教工場，我翻到嚟 COCM 總部咧，我就即刻咧撞到有70個有北美台灣嚟到呢度嘅我哋嘅短宣隊員。咁佢哋嚟咧係支援我哋喺呢度嘅實地嘅一啲好切身嘅埋身嘅事工。咁我就同佢哋見面咧，就聽到佢哋好多啲故事咯。咁我心中有個好深嘅反省，我就覺得咧，我哋好多時咧有好多啲好宏大嘅異象。我哋啲大會咧非常好，非常激勵人心，但係實際上我哋每一日嘅工作咧，其實係我哋當地 local 嘅，我哋一個人嘅傳福音，一個家庭嘅關懷，咁先至喺當地建立神嘅教會。我覺得神提醒我哋真係要記住，我哋嘅工作係每個當地嘅教會。我哋每個當地嘅城市，每個 local location， 將神嘅國度一步一步嘅擴展，扎扎實實嘅以生命影響生命。所以我請求你哋為我哋祈禱，繼續喺我哋英國、歐洲呢個宣教工場埋身嘅服侍。